黃大仙，一個充滿信仰同祝福嘅地方，好多人都會嚟呢度為自己同家人祈求健康同平安。而樂康軒就希望用我哋嘅產品同服務，成為守護呢個社區嘅另一份力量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樂康軒黃大仙分店，喺黃大仙港鐵站 D3 出口出。入咗商場之後，上幾級樓梯，向右邊扶手電梯嘅方向行，搭電梯上2層，到呢個位右轉，之後一路直行到尾，就會見到樂康軒啦。歡迎光臨樂康軒黃大仙分店，我係阿 May。等我帶大家參觀一下啦。喺面前嘅呢，就係見到我哋唔同身體部位嘅護具啦。咁再行埋啲呢，咁我哋就會有啲治療機啦。咁係包括有超聲波機啊，或者啲痛症舒緩機嘅。咁而喺大家嘅左手邊呢，就會見到我哋有唔同嘅輪椅啊，或者係尿片啊咁樣，仲有啲沖涼凳添。咁再前邊呢，就會見到一啲拐杖啦。講起拐杖，我有個鞋嘅故事想同大家分享。有一日，有位伯伯自己坐住電動輪椅入嚟，佢想企起身睇貨架上面嘅產品，但就喺佢企起身嗰一刻，我見到佢成個人搖一搖，我即刻喺貨架攞咗支最穩陣嘅4腳拐杖遞俾佢，另一隻手扶實佢慢慢坐返低休息。佢休息完，想再次企起身，我就喺側邊睇住，確保佢嘅安全。嗰一日，伯伯冇買到任何嘢，但佢離開前就同我講咗一句：多謝你，好彩有你喺度。對我嚟講，客人一句多謝你，比起做成一單生意更令我開心。幾日之後，伯伯返嚟同我講，佢信得過我哋，決定喺度買個助行架，仲話會同啲老友記講，我哋樂康軒嘅服務係靠得住嘅，如果有需要，一定會第一時間諗起我哋。阿 May 都估唔到佢一次真誠嘅伸手，換嚟嘅會係一份信任。真正嘅服務，從來都唔只係為咗完成一單生意，而係用心去對待同關愛顧客。你嘅每一步都有我哋在乎。